跟住仲有龍頭嘅。係啊，仲喺度直播。冇嘢做嘛。喂，收唔收到聲啊？你等我一陣啊。唔係㗎，好多人睇㗎啦。沙啲。嗯。我 stand up price 要睇下㗎。唔該啲。我翻嚟啦 ，hello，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咁多位。好，我想揾個好啲嘅角度，呢度得唔得咧？唔得啊！我想好啲啊個角度。早晨啊，各大，你等我校好個鏡頭先，校好啲個鏡頭先。點樣個角度好啲？等我一陣啊！我而家喺公司啊。會唔會好暗啊？因為咧，我啱啱做完訪問，而家有時間，咁就不如開下 live 同大家玩下。唉，咁樣好啲咧。咁樣啦。咁樣得唔得？咁樣有冇好啲啊？有冇好啲啊？啊，咁樣啦。早晨，咁多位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唉，琴日咧，我開直播嗰條片咧，因為喺條片度播歌，所以咧嗰個歌咧，唔係嗰條片冇咗 ，Facebook 跌咗。我食咗早餐啦，今朝起身食咗啦。其實冇嘢做㗎，今日我開直播唔會做啲咩㗎，我俾你陪下我㗎咋。我唔係火雞姐啊，火雞姐係永遠都唔會開 live 㗎，呢個係 Yankee。呢個係淨係得 Yankee 嘅啫，冇其他人。未啊，要做多少少嘢先得啊！晏多陣先食 lunch 啦。唔係啊，琴晚個直播咧，因為我喺直播裏邊播歌啊，應該有啲版權問題咧，嗰條片俾 Facebook delete 咗啊。多謝你哋啊，成日都讚我靚，我知道係大話嚟㗎，但係都氹到我好開心。直播完又要做訪問，唔係啱啱做完啦嗰個訪問，禮拜四有得睇啦，100毛訪問嚟㗎。係咯，我嗰啲朋友都話想睇翻琴日個直播，但係冇咗啊，跌咗啊條片。啊！唔好跌啦，我個電話想跌啊！唔好跌啦，我個電話唔可以跌㗎。咩啊？我話咗，如果個 live
live 過2000嘅話，我就唱歌嘛。我而家諗緊嘢，所以要寫低佢。呢把聲唔多慣，對唔住啊！幾時拍新片啊？拍咗㗎啦，好快得睇啦。係啊 ，Hi 崔汪，今晚開唔開啊？今晚未必開啊。新片其實晏晝有片睇㗎啦，火雞姐陣間會出片啊。拜拜，崔汪，拜拜。我唱歌，早晨，早晨，都唔係高八度。係啊，我都話火雞姐唔會出現喺 live 㗎咯。會唔會籌備出唱片？我未對唱歌真係好有信心。咗呀！呢個時間你應該好忙，因為個訪問早完咗啊，所以我而家有時間開 live 啊。呢排聽開咩歌？都係嗰啲歌咯，英文歌又聽下，韓文歌又聽下。怪獸家長嗰個 post， 怪獸家長嗰個係咩 post 啊 ？Hi Hi 何欣 ，Hi Hi 汪俊嫣啊，黃俊嫣啊。你個袖粒好靚，多謝。幾時有歌出？唔知喎。我唱多次《Noon Call Ip》啦，好嘛？既然而家未有咁多人我唱住，咁少人聽到 OK 嘅。呢排多咗咁多訪問，冇受寵若驚，有好驚。我唱歌咯噃。尋晚完咗 live 有冇打去鬧達？梗係冇啦！琴日我完咗 live 之後呢，我係去咗睇阿達嗰邊嗰個 live， 好笑啊！你都睇啦。一齊啊！冇嘢做嘛，趁而家。哎呀，應該幫你用呢個開啊。唔緊要啦，而家都開咗，下一次啦。哦，好易，呢度有嗰部機可以開到。唔緊要。Hi，Cherry Wong，又見到 Cherry Wong。走咗啦，崔汪。搞錯啊！今日唔使開工啊！出到啦，唔該，靚聲啲。點解唔出唱片嘅？因為我都唔知喎。
平時坐巴士坐幾號車？我唔話俾你聽。恐怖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係我公司啊！我平時教跳舞嘅地方。面具。面具。冇㗎。要揾嘅時候就揾嘅。型男好，型男啊叫佢做。侮辱書，見到自己個。啊！我戴翻耳機先。我喺度同大家講到最後一次咧，我唔會有火雞姐嘅嘢喺 live 㗎，sorry 啊。有冇人多咗跟你學跳舞？都有啊。韓文點樣學翻嚟？出去上堂咯。最中意咩色？我中意粉紅色。紫色都中意。Love you。咩嚟㗎？唔係自己着先。唉。喂，下次我教你用呢個直播啊！好啊。下次我教你用呢個啊，呢個好好用。好啊。你可以出街用㗎。好啊好啊。直至達唱歌，仲要箍牙箍幾耐？半年到啦，我諗。之後唔記得點唱啦。個男仔係邊個嚟啊？地記達咯，地記達佢整緊歌喺上邊。我係咪喺外國讀英文好錯嗱？我英文係好差嘅，我成日都講錯 grammar 嗰啲嘅，我英文唔好㗎。原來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運，原來我們和愛情曾經靠得那麼近，那為我對抗世界的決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塵不染的真心與你相遇，好幸運。可我已失去為你走音，哈哈！可我已失去為你淚流滿面的權利，但願在我看不到的天際，你張開了雙翼，遇見你的注定，他會有多幸運？如果夠2000人睇呢，我先唱成首啦，而家唔唱住啦，真係。星期31點講翻。OK， 星期31點。但係你整個 Instagram 個 post 俾我哋睇睇睇先。嗯，好。點啊？繼續啊。OK。繼續 live 咗你。繼續 live 好聽，多謝。再做工嘛？我喺度 plan 緊自己要做嘅嘢。Because you know I'm all about the bass, by the bass, no trouble。好好聲，咩係好好聲啊？
迪 Sir 早晨，佢出咗去咯喎，啱啱我嚟同佢講。年輕得碰着誰，亦能像歪花般乾脆，快活到100萬歲。任何事亦能像青春般清脆，每日大1歲。覺得激動便流淚，碰上要花落便陶醉，活着是為了轉蝴蝶來又去。我喺度寫緊嘢，講唔到嘢。可貴這要吧呢？有質素先。早晨，係啊，媽咪今日生日啊！我啊，開緊直播啊！冇乜人睇啊，唔緊要。冇乜啊要。咁樣先靚啊嘛！呢個光靚。都2點幾。我唔使啊！我嗰班而家冇咗，因為咧嗰班學生咧大多數人都嚟唔到上堂。咁嗰班補堂嚟嘅，因為上次打風，所以要揾日補。咁但係因為太多人唔得啦，咁就唔補啦。嗰堂會喺今個禮拜第2日上，所以我而家等3點去。2點半走㗎啦。喺公司上車咯，係嘛？係啊。你會唔會過啊？依而家。好啊好啊。哦，唔係我另一套啊，白色牛仔連身裙，粉紅色背心，係啊。不過都係呢對鞋，諗住都係青春活力啲喎。係。睇下焦點㗎啦。睇下啲留言先。我嗨你，你走，你知唔知係我嚟㗎？我梗係知 Etta，我咪話 Hi Etta 咯，我咪 Hi 咗 Etta 咯。即係你個加油，我見到話，今晚咩生係啊 ？Morning，good morning， 我都係左手寫字火爆菇嚟嘅，好得意。你係咪有個細佬讀 KTS 係咩嚟㗎？點練 hair flip？ 咩係 hair flip 啊？專心做嘢先啦，你咁多嘢做，我俾你睇下我做嘢啫嘛。小朋友學跳舞幾歲學會好啲？越早越好。Yanky 你學跳舞學咗幾耐？學咗6年。Hi 媽咪，為咗睇數據都冇埋，對唔住啊！你哋問我問題我就講啦，因為我而家掛住自己寫嘢啊。我而家等緊晏晝要去蘭桂坊做一個活動啊！你哋會唔會過去啊？嗱，可以說中文嗎？我的普通話不是太好，但是也可以跟你打一聲招呼，係嘛？招呼，你好。火雞姐同 Yanky 有咩唔同？你覺得呢？我咩星座？我係雙魚座。等我做3門先。我估唔到而家都有一定嘅人數睇緊噃，而家先11點幾，大家應該都未起身㗎噃。馬來西亞第一粉絲 ，Hello， 我係雙魚座，雙魚座嘅朋友你好。平時食咩 Kifi？ 我平時食啲乜都食㗎喎。我好少食垃圾嘢零食咯，不過我晏晝死啦！我唔記得個活動係咩喎？佢好似一個opening， 唔知 grand opening 定唔知咩嚟㗎，一樣咁 funny 係咯。雙魚座 hi， 我都係雙魚座 ，hello 雙魚座嘅朋友，多愁善感嘅同志們。YouTube channel 每日越嚟越多 subscriber， 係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！你哋想聽咩歌啊？我而家唱幾句啦，你哋快啲答我啦！我等緊你話俾我聽想唱咩歌。Hello，
我會走音㗎，啱啱唱咗幾句先走音未？我已經喺 office。哈哈哈哈哈 Me too double fish，yeah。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棄，至少還有你記得我去珍惜，而你在這裡就是生命的奇蹟。也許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記，只是還有你。唱錯歌詞添。只是不願意失去你的消息，你掌心的痣，我總記得在哪裡。我們好不容易，我們身不由己。我怕時間太快，不夠將你看仔細。嗱，又唱唔到啦個音。恨不得一夜之間白頭，永不分離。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棄，至少還有你記得我去珍惜，而你在這裡就是生命的奇蹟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好啦，唱夠啦。呢支筆唔好寫啊，不過冇其他筆添。我玩多一陣就刪啦個 live，因為我都真係要做嘢啦，要寫，我要自己 plan 緊啲嘢。火雞姐把聲唔升 Q 唔加快會係點？正常咁樣咯。自己會唔會再學跳舞？會啊，我遲啲會過再去旅行學跳舞啊。我想去 LA 學跳舞，不過要儲錢。開多5分鐘就刪啦，好冇？我喺公司啱啱做完一個訪問，咁預早做完咗，咁所以我而家就有時間一路開住 live， 一路自己俾你哋睇我自己寫嘢嗰啲過程咯。晏晝食咩好呢？有冇教小朋友跳舞？以前有啊，而家少啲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公司都幾多人幫手教小朋友。其實我幫過好多個藝人出 show 嘅，不過唔特登講出嚟啦，好似喺度曬命咁。玩多5分鐘就嗱，而家11點半，我玩到135點，我玩到11點7我就刪啦。嚟緊有咩大計啊？火雞啫，暫時未有好多，不過秘密。仲有冇去打拳？唔好講打拳啦，我好想去打拳啊！但係我呢排真係每一日都冇時間啊！我都想翻拳館打拳啊！我想翻 Emma 打拳啊 ！Emma 等我，我會翻嚟打拳㗎。地傑大哥成日話我似王祖賢㗎，如果我有王祖賢咁有味道就好啦。係
乞兒哥唔喺度啊，媽咪。唉，31分啦，仲有4分鐘。多謝你哋都幫我打氣啊！第一次聽真聲，係火雞姐，你好似我個 X， 係，即係你個 X 都係眼大大咁樣㗎。同媽咪點 celebrate？ 食飯。個頭髮負離子電直咗，我冇電過負離子㗎。學生知道你係火雞姐有咩反應？佢哋都一齊笑咯，覺得我好搞笑咯。我唔會用火雞姐傾㗎，唔好要我發脾氣啦！火雞姐真係唔會喺 live 出現㗎。我睇唔到上次直播 ，sorry 啊！上次我用咗自己個 account 嚟開直播，我以後都會用翻專業嚟開直播㗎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嗯。好啊。好啊，2點15分。咁你自己預翻叫你食1點鐘就叫。我啱啱要嗰個德福，之後我翻嚟㗎啦會。星期3拍呢次啊？嗯。我知道。火雞蛋。好啊。我哋先知先覺㗎嘛。嗯。火雞姐明年上嚟都高咗一張㗎。咪係咯。小朋友幾歲開始學跳舞好啲？小朋友越早越好，因為小朋友個模仿能力吸收能力都好好嘅。你同我 X 一樣有大把牙，兔仔牙，係啊！我要走啦，下次再上嚟撐你，多謝你啊 Alan。幾點放條片？一陣間晏晝1點會有條片睇。晏晝食咩？未諗到喎。我想食日本嘢。冰鮮雞。冰鮮雞點樣講嘢啊？加油 Yanky， 多謝。喜歡你呢類型嘅女仔。等咗成晚都睇唔到，對唔住哦，我下次會用翻呢個專業嚟睇㗎啦。幫我 share 個 live 出去啊！我條一字眉畫得好靚，多謝。唔係我條一字眉係火雞姐條一字眉。仲有1分鐘，最後1分鐘，齊鼓掌。好，係啊，1點會有條片睇啊，期待下啦。點解會用火雞姐呢個身份拍片？我喺好多地方都有講過㗎，你睇翻啲訪問啦，不如可唔可以瘋狂鬧你？喂，唔得 ，Yanky 係唔係亂鬧人嘅？35分啦，但係而家開始多人睇喎，不如玩多5分鐘啦。5分鐘，40分好冇？40分。但係我唔知講乜，其實即係仲有5分鐘咯，仲有5分鐘啦。我幫我媽咪代你講多謝先。你都想跟我學跳舞嚟 Dance Kingdom 咯？嗱，而家36分啦，仲有4分鐘。我今日 part time 裝修唔係啊，打咩機動火雞姐呢個名，英雄聯盟，加時5分鐘啊！好，我想跟你學跳舞嚟 Dance Kingdom 啦。下午教堂，下晝要教班，然後要去蘭桂坊做一個 event。跳舞跳咗幾耐啊？6年。平時我中意食日本定食。
有幾多人睇啊？睇下200-400係咯。好啦，仲有4分鐘。可唔可以幫我同火種姐講佢把聲好抵死好正？火種姐、火雞姐得。最中意邊個 YouTuber？How to Basic。可唔可以叫火龍姐令上到？邊個係火龍姐啊？英雄聯盟你有玩有？琴晚有幾多人睇？琴晚睇唔到，琴晚好似有1200個咯。但我想去到有2000人睇啊！過300再加時冇啦冇。我都想繼續同你玩啦，但係我開始要做嘢啦，準備晏晝啲工作。出街有冇人認得你有啊？開 live 我打積分，我打機好渣。我英雄聯盟，我英雄聯盟咧個名係有雙刀火雞呢4個字嘅，但係唔係淨係呢4個字。有冇多咗學生揾你有啊？一堂跳舞會唔會好多人上？如果我自己話我跳舞嗰班好多人上，咁我覺得我係一個好自大嘅人，所以我又唔會咁講喎。但係都有一定人數嘅學生嘅。我覺得 How to Basic 好解壓。Hello 雞姐，我唔係雞姐啊，我係 Yanky 啊。仲有3分鐘，原來我都玩咗差唔多半個鐘。可唔可以交多班？唔係星期六㗎，呢個要同公司傾啊，因為咧本身我哋 Dance Kingdom 自己嘅 schedule 都好多人，唔係本身嘅 schedule 都已經好 full，我冇房可以再開。家姐，家姐，你係我細佬。最後2分鐘。你哋知唔知有一隻兔仔叫雷曼兔？我好中意㗎。嗰隻雷曼兔咧係會咁樣咧，咁樣㗎，佢係咁咁樣㗎，好得意㗎。邊個改 Yanky 呢個名？我咯。今晚會唔會再開？今晚未必會啦。但係咧，我諗緊咧，如果我一個禮拜逢親每有一日固定每晚嗰個時間，即係一個禮拜逢禮拜4嗰晚嗰個時間就一定會開 post。你哋覺得咁開 live？你覺得咁樣好唔好啊？好似一個節目咁樣做。幾時又有火雞姐啲嘢睇？晏晝有啦，今日晏晝會有片睇啦。最後1分鐘，60、59、58、57。早晨啊，平時有冇去澳門玩？少啲，不過會去澳門做嘢之前。銅牌雞？咩銅牌雞啊？想學正劈開班。我覺得我自己跳 track 咧，未係真係去到可以教人嘅地步啊，所以暫時都未必會咯。固定 live 好正啊，加油！係咯，咁我每個禮拜有一日嗰晚嘅時間都會固定開一個 live，就好似係一個節目咁樣。咁我就每個禮拜都可以同到你哋互動啦。你哋覺得咁樣好唔好啊？有冇跳過比賽？有啊，做嘢加油多謝。其實一陣間晏晝個工作都唔係好難㗎，只不過係一個 press con， 咁可能去影下相咁樣咯。去邊度學？揾我學跳舞 Dance Kingdom。好啦，40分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啦，拜拜。點樣完㗎？